今日2025年5月7號，今日唔使返 part time，所以就叫外賣。落雨，咁樣幾好喎，應該真係防到水。一返到嚟就聞到好香牛角包味，我呢個釘住咗，擦一擦先。用呢個暴力嘅方法，袋都搣爛埋。嗌咗個牛角包，仲加熱，跟住抹茶辣 T，好香。嗌多個英式鬆餅，因為有券，差唔多價錢。係佢自己整，應該有啲難搣。好似比喺街買大嗰啲牛腐嘅，頂，乜對唔到焦嘅？喂，比平時大個鴨啖先。有提子乾，咁味喎。我話呢間啲嘢應該自己整吧。好，慢慢食，拜拜。